我哋講下點解會喺呢個位嗰度睇個 short 啦。咁首先佢 daily 其實已經係 feel 咗成個開盤嘅 gap down 噶啦，上到去 high 到呢個 area 啦。我頭先就開直播前講咗呢個 area 840左右係重點關注啦。咁然後去到1分鐘嘅時候，睇到 NQ 同 ES 係一個 SMT 嚟嘅。咁你見到 NQ 係弱啲啦，佢係整咗個 lower high。咁但係喺 ES 嗰邊係個 high high 嘅。咁然後第三樣嘢就係佢上面好多 wick 啦，佢上面係有好多 wick 喺度嘅。咁啊代表佢開始有 selling pressure。咁所以我就喺呢個位嗰度做咗個 short， 大概係呢個位啦。咁我 stop loss 就擺翻針頂啦，或者你擺呢度都 OK 嘅，都係喺個 resistance 下面噶啦。即係如果佢要開始跌嘅話，都唔會打到你 stop loss 噶。咁我 TP 本身係擺呢度嘅，但係因為我比較中意心理 TP 啦，咁所以我就喺呢啲位嗰度 TP 咗啦。咁最尾我係喺751.5左右 TP， 咁成個 trade 就2分鐘搞掂啦。咁所以開個30秒啦，成個 trade 2分鐘搞掂啦，就係咁簡單。最尾都會落到嚟目標價。